大家好啊！2026年啦，又係我今夜北上玩樂啦。咁好啦，今日啦就翻咗嚟深圳啦。咁翻咗嚟深圳咧，基本上嚟講咧，一般咧我喺羅湖嘅關口咧，行完嗰個地鐵之後啊，一般第一件事咧就會過咗嚟佳寧拿廣場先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因為呢度咧就其實近關口嚟講係最多嘢食嘅。咁啊，你要知道啊，新年啊，好傷身噶嘛，用好多錢噶嘛，所以北上咧越深入咧，用嘅錢咧就越多嘅。咁你話喂，又愛玩又中意飲飲食食嘅我，咁我梗係會慳啲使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點啊？咁我就會去核心嘅外圍，即係佳寧拿廣場附近啦。咁啊，今夜我咧。咁啊，究竟嚟呢度做乜嘢咧？係咪咧有好嘢介紹俾大家咧？嗱，咁咧你就要繼續睇我呢條片留意啦。咁啊，到底咧我今日咧就介紹啲乜嘢先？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嚟試下咧，就係點樣咧？粵龍角泡泡肉啊！嗱，你睇翻條片啦，呢度就係佳寧拿廣場 A 座行入去14樓。01室啊，記住喎。咁啊，點解咧一定要 A 座喎？因為其實佳寧拿廣場咧 A、B、C、D 座咧，佢哋嗰個規劃係唔同嘅喎。A、B 係商業契約嚟嘅，C、D 咧係住宅嘅。住宅嗰啲咧唔係商業嗰啲咧，我唔去嘅。咁啊，點解啊？因為咧就我覺得啦，住宅嗰啲咧質量就比較差。咁啊，呢啲商業契約咁啊，同埋咧有商業保障咧，我先至會去嘅。嗱，咁我今日咧就帶大家嚟邊度咧？冇錯啊，就係呢一間啊，粵龍角啊。嗱，粵龍角啊，美容養生咧，咁啊主要係做啲咩嘅咧？咁其實呢度咧就係基本上嚟講咧，有按摩啦，同埋泡泡浴啦。嗱，真係有泡泡浴㗎。嗱，唔係上次咧我嗰條片講嗰種泡泡浴啊。呢度真係有個木盤啊，俾你喺裏邊沖涼嘅泡泡浴，係好 relax 嘅。嗱，好多時咧，好多香港人啦，中意去大型嘅會所按摩咧，其實係因為有個浴池啊，有得沖涼啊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好 relax 啊咁樣啊嘛。咁但係其實咧，除咗咧水會沖涼咧，有個大型浴池之外咧，其實啊〜嚟一啲咧呢一種啦商業式嘅小店，嗱，你唔好以為呢度好細啊，其實有幾間房啊，再加埋嗰個泡泡浴沖涼房咧，其實有4個room 咧，咁你可以咧喺裏邊咧 relax 嘅。咁啊，至於呢度環境咧，其實呢個咧就叫做俾你休息嘅大廳啦。咁啊，雖然呢度咧就商業契，但係環境各方面咧，其實真係好好嘅。咁你可以咧就係未按摩之前喺度休息下先，咁亦都咧可以參觀一下房間啦，咁睇下你哋咧中意咧邊一間房啊。咁嗱，呢一種咧商業契嘅小店啊，商業契按摩嘅店咧，其實咧佢主打一個咩咧？主打私密，私密度咧係極度高嘅。咁你哋可能就係話去過一啲咧小店啊，或者咧去過一啲咧。即係類似家庭式嗰啲咧，嗱，我建議咧你哋唔好去啊。咁啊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始終都係家庭，佢哋始終都係家居啊。咁啊，就同呢啲咧真真正正做生意嘅商業咧係兩回事嚟噶。無論嗰個服務同埋潔淨度咧，基本上係冇得比嘅。點解啊？喂，大佬租金都唔一樣啊，係咪先？咁好啦，咁啊，你可以睇到啦，粵龍角啦，咁呢度啲裝修格局啊。其實係屬於高端嘅，咁呢度咧有其他唔同嘅服務嘅，咁老實講我自己分享嘅啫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你哋咧如果要了解呢一度嘅 service 咧，就直接加微信問啦，係咪？咁我喺度咧就話俾大家知，咁我嚟呢度嘅原因就好簡單，因為呢度嘅泡泡浴係非常非常之吸引我嘅。咁我唔知你哋咧試過未啦嚇，未試過咧，你哋可以陣間睇一下。究竟何謂泡泡浴？
咁好啦，咁啊頭先條片咧已經解釋咗俾大家知，咁啊何謂泡泡浴啦？咁冇錯啊，就係幫你咧就係沖涼嘅時候咧係好多泡泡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幫你沖涼嘅時候或者你自己沖涼嘅時候，咁啊你搽一啲沐浴露咧，佢更加係會幫你咧就按下啦，然之後咧等你整個人 relax 完之後，好啦，咁啊沖乾淨涼擎乾水，咁啊再幫你按中泰式啦。咁好啦，咁啊你按中泰式或者養生，咁你中唔中意，爽唔爽？咁啊最取決於咧就幫你按嗰個師傅啲功架啦吓。咁坦白講啦，即係點解我話一定要去商業樓宇嗰啲地方按呢？因為家庭式嗰啲咧，因為我以前試過去過，咁我發現咧其實嗰個質量各方面都一般，所以我唔係好中意。反而呢啲真係做生意，為人哋間店嚟噶嘛，咁啊真係有保障，而且咧入去又唔使登記。家庭式咧就要嘅喎，咁啊所以咧識得揀咧就一定要嚟月龍角啦。拜拜。